好啦，跟住我哋講呢一個咧就係五啦。嗱，今年個主人翁啦嚇，屬馬嘅人啦。嗱，馬咁當然啦，佢要當值啊嘛。今年係食太歲啦，但係佢仲有個刑太歲喺度喎。點解咧？佢根本咧就喺度周圍辣，而且自己辣自己啊，所以就刑又直嘅佢。咁啊，今年呢個叫赤馬啦，個個聽到赤啊，紅色啦，即係火啦，火氣大啦，擺到明火氣大啦。今年屬馬嘅人咧，平時就算佢比較脾氣啦、耐性都好啲嘅，但係都會突然間咧變到咧真係好似好易掹整咁樣啊！咁咧時時咧就搞到件好多問題出現咗啦，變動比較多啦，又易同人哋嘈交喎。偏財運又差，正財運又差，心情又差，所以咧好暴躁啊，好容易得罪人啊，即係講兩講咧就直情發爛渣嗰啲咁樣啦。所以咧今年屬馬嘅人咧，你自己要控制下自己。就唔係啊，我平時我好耐性嘅喎，但係你今年無端端會估唔到喎。有啲人會覺得，哇，佢係咪改咗性格啊？咦，佢好似變咗咩？點解咁樣嘅？會咁嘅感覺㗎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自我控制一下啦。你如果火氣太大咧，你不但去燒傷咗人哋，你連自己都燒傷埋，燒財啦，燒你自己嘅運氣啦咁樣嘅。咁啊，甚至到可以變到一無所有嘅喎。如果你真係做生意啊樣嘢咧，你都係抱住自己一個咁嘅態度咧，你分分鐘咧真係一無所有㗎，可能破產啊，或者真係會好多事情都會敗咁樣㗎啦。由於你呢隻馬咧火啦，丙午又係火啊，所以最大影響就係真係馬。咁所以喺12生肖裏面咧，今年你就擺到明排第尾㗎啦，冇得走㗎啦嚇！你除非你自己控制得好嘅啫，如果唔係咧，只不過係得12生肖啫嘛。如果你咧仲係繼續真係應晒佢咧，中晒陷阱，真係火氣猛啊，真係辣呢個辣嗰個咧，你分分鐘啊唔止排12啊，排20都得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咁咧今年凶星咧就好多，粒粒都係大凶星添喎，唔係細凶星喎。咁啊總括嚟講咧，人緣啦、身體啦、財運啦，乜都差嘅。嗱，今年身體咧仲要繼續要注意嗰個腸胃啦。呢個氣管啦，同埋筋骨啊嗰啲咁樣，同埋情緒啊。今年可能平時都冇乜嘢，只係個人比較暴躁啲、敏感啲啫。但係今年咧，如果你繼續敏感嘅話咧，就真係中晒招啦，變咗有情緒病㗎，分分鐘變躁狂症啊。所以屬馬咧，今年真係步步為危嘅。吉星咧又冇乜啲咩好大嘅吉星，但係咧佢凶星就多羅羅喎，仲要粒粒都係有影響嘅凶星，唔係嗰啲細細粒啊，冇乜關係啊咁樣嘅。咁所以你排第尾喎已經。咁啊，今年都係咁講啦，赤馬啦呢隻馬，所以會令到咧，我會覺得有好多國家，打仗啊，甚至一啲紛爭啊，一啲天災啊、人禍啊，都會比較多嘅。咁我對於呢隻馬咧，我就有啲避忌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可以自求多福嘅。我哋做人咧，最緊要自己咧行善積德啊，做翻自己嘅本分嘅嘢咧。有陣時我哋同個天講下數咧，都應該都可以改變嘅。咁最主力咧就係因為講到明俾你聽，喂，你今年咧真係會無理啊，好無端端發爛渣㗎。你記住啊，既然提咗你啦，當你一想發脾氣嘅時候，真係同自己講，哇！我一發脾氣就好大件事㗎啦，可能件事會更加遭殃。可能今日有個伙計攞份嘢入嚟俾你睇，哇！你話點做嘢㗎你嚇？做成咁樣嘅，一鬧完咧，嗰個伙計就咁又鬧，咁又鬧，咁做又唔啱。我辭工唔做啦，咁啊唔做咯，唔做仲要出到去又唱衰你喎，即係會將件事會越變越彎嘅。咁點咧？攞到入埋嚟睇到真係有啲唔妥。喂，老友記，幫手啊！喂，呢度改一改佢啊！嗱，咁樣會可能好啲啊！你咁樣同人哋講咧，人哋可能會接受嘅喎，就唔會好似頭先嗰個效果咁樣嘅喎。因為你自己今年隻馬咧，就真係好容易就發爛渣嘅，自己真係要執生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，可以向我哋求助，請聯絡我哋啦。54480068揾法靈師姐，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講未啦，即係講羊啦。咁羊咧其實今年咧又唔係差得好緊要嘅。如果喺12生肖裏面咧，我可以俾第4位佢噶，因為今年咧佢叫做好穩定啊，同埋亦都講咧
叫做穩定啫，但係唔可以講話真係好得好緊要咁啦。咁啊，盡量咧令到個人際關係咧好咧，都係對有幫助嘅。嗱，我頭先開始嘅時候都講咗啦，今年咧呢一個生肖咧係特別咧係好關我哋啲人嘅性格脾氣嗰度嘅。所以如果我哋根據自己12生肖裏面所嘅行嘅性格咧，我哋去改變少少咧，真係對我哋今年咧嗰個馬年咧，我哋會順利好多嘅。咁今年咧更加啦，咁呢隻羊咧，只要佢又係啦，喺個人際關係方面咧，仍然保持啦，因為羊咧本身佢自己個人緣係唔錯噶，呢個人咧係即係屬羊嘅人咧，佢個心地係好善良，佢亦都係即係好有義氣嘅，會幫人嗰種嚟嘅，頂天立地嗰啲嚟嘅。咁咧，但係咧佢就比較有陣時佢就易信人啦，同埋耳仔軟啲啦咁嘅，咁所以咧佢一定要繼續搞好佢人際關係會好啲嘅。嗱，不過今年咧我就話佢咧其實點樣可以排到第4位咧？就因為有龍德貴人相助啊，即係龍德星啦，咁所以令到今年嘅運氣咧就強翻好多嘅。因為好多時咧其實啲人講笑啊，成日話最串嘅動物係咩啊？咩啊？即係話羊啊，咁呢啲係講笑嘅啫。其實12生肖裏面最弱嘅羊咧，最弱嘅生肖咧就其實係屬羊啊。咁羊咧係比較多波折嘅，咁但係佢嘅正財運同偏財運咧又唔差嘅喎。呢個人咧都係因為佢個心地都 OK 啦，咁亦都人緣係廣啦又好啦，咁所以佢咧就其實喺財路方面咧佢係唔係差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咧亦都有好多波折嘅。咁喺今年裏面咧，因為佢咧都有少少問題存在，所以佢今年咧就又有龍德貴人嚟相助佢咧。咁其實佢如果繼續保持佢嘅人緣好咧，其實今年係做得好好嘅喎。喺投資方面咧，就最好就少好啦。因為今年咧嗰個正財運會比較好啲，偏財運就差啲，千祈就唔好貪勝不知輸啊！有人俾隻股票你，喂贏緊㗎，咦一買落去真係即刻贏幾皮喎！哇，下次就重錘出擊，再抌多幾廿萬落去啦咁，今次你就中招㗎啦。所以咧唔好貪勝不知輸，贏咗啲，誒好喎，攞多幾萬蚊過年就算啦。唔好再買啦，因為凡事冇絕對嘅，就算佢話未輸過嘅，但係都會輸㗎嚇。咁咧就超羊嘅人咧，有時咧又比較多心啲啦，所以咧同一時間咧就可以會有好多方面嘅計劃㗎喎。譬如咧佢啱啱計劃咗今年我投資石油咁樣，啱啱投資嘅期間仲未傾成晒嘅，可能去到70% 咁啦，佢突然間人哋話叫佢投資電油咁樣。咁佢又諗下又好喎，投資電油喎，咁佢又同一時間又想去開咗個電油喎，跟住又有人話喂生油好喎，咁佢嗰度可能又傾到80% 嘅啫，未完全得嘅，咁佢又想不如同一時間我都投資埋生油啊咁，即係個人因為比較多心啲，所以今年咧就唔好啦，唔好咁多心字啦，嗱，因為今年做嘢我哋樣樣都要小心啊，因為今年都係始終一個變化年嚟㗎啊，咁啊同埋咧，其實你做事咧。會揾一分文翻嚟咧，都係不得來不易嘅。我哋唔好咁輕易冇咗呢啲錢啦，同埋咧唔好咁輕易咧就因為信人而就令到自己破財啊！因為今年咧你會有少少陷阱之局㗎，咁自己咧要全程投入，唔好話樣樣都假手於人啊，或者求其信地咁就做啊，千祈唔好。即係樣都要自己真係睇清楚先好做咯。咁同埋今年咧嗰個皮膚同埋個筋骨嗰啲都會好容易扭傷啦。女性嘅羊咧要留意婦科，男性嘅羊咧就要留意前列腺呢啲問題喎，因為係一啲內面嘅內鼻科嚟嘅。今年會即係有啲問題，可以去驗下身啊，或者如果真係驗到有呢個問題喎，咪醫咯，唔好怕醜，唔好話冇乜嘢喎，我又唔覺佢有嘢嘅喎，不過佢驗又話有事啫喎，咁但都要去睇咯，就趁佢病向淺中醫，唔係話你用錢去醫啊，係趁佢未變化嘅時候啦。好似女性話嗰個婦科病，咁如果話發覺嗰啲所謂咩癌前病變啊嗰啲咧，都要即刻去處理啊，唔好等佢變咗你先去處理咁解啦。咁所以屬羊嘅人咧，今年咧亦都係算係不過不失之中咧，就係屬向好嗰方面多啲嘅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，可以向我哋求助，請聯絡我哋啦，54480068揾法靈師姐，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講申猴啦。
馬騮仔，咦，馬騮仔今年咧吐氣揚眉啲喎，排第2喎。我覺得佢今年只要佢處理得好，其實今年真係唔錯嘅。今年比較旺嘅財運同事業咧都一帆風順嘅，因為個人脈方面咧越嚟越暢旺啊，做事起嚟咧得心應手啦。因為多貴人啊嘛，打個電話去，啊邊個幫下手啊，喂，幫我隻船出個 LC 快啲啊咁，得冇問題啦，侯大佬得啊掂啊！即係你變咗咧，朝廷有人就好做官啊，所以因為你個人緣好咧，就變咗到做啲嘢上嚟就得心應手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猴咧就唔係個個都咁好相遇嘅喎，因為猴咧又係一個好執着嘅人嚟㗎。馬騮仔咧佢又好有自己嘅原則嘅喎，所以有陣時佢又係得罪咗人，自己都唔知㗎。咁同埋咧，喺人緣方面咧，佢又唔會話刻意去搞人嘅。咁但係佢就亦都唔識得刻意去氹人開心咯，唔係好刻意識得去擦鞋啊嗰啲咁嘅。咁所以佢咧，但係喺人緣上咧，佢又唔係話真係完全好好嘅。咁但係今年咧，就佢嘅人緣上咧就係提高咗好多嘅。咁只要佢唔好咁執着，唔好好似平時咁樣，即係少少嘢就拗紅拗到底啊嗰啲咁樣咧，其實今年係唔錯嘅噃，個人緣上方面。咁同埋咧，今年有個驛馬星啊，驛馬咧就哇周圍出外工作，越出就越好嘅，將一啲唔好嘅嘢抌低咗喺外國，攞翻啲好嘅磁場翻嚟，其實係更加好嘅。不過咧，雖然今年咧就旺翻啊，就屬猴嘅人咧就因為自己個都係嗰句啦，因為嗰啲執着啊、炮仗頸啊嗰啲咧得罪咗人，自己唔知咧，所以嗰個人緣方面真係要注意得好。如果你個人緣裏面控制得好咧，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，哇打個電話去講一講，即刻唔使你排隊啊嚇，去酒樓啊，乜經理即刻俾佢4個位我啊，哇出邊排咗成個鐘啊嗰啲人，你啊佢即刻話得啊陳生，我即刻攞俾你咁樣，係唔同噶，做啲嘢上嚟，只要有貴人咧，就真係去到邊咧都旺到邊噶啊！不過咧，今年咧就有粒孤神星喎，自己咧就自己孤立自己，自己好似突然間，呢排啲平時有啲麻雀腳成日嗌你打麻雀腳，我呢排唔想打，你有咩做啊？好忙咩？我唔忙啊，不過我唔想打啫嘛。即係你會自己成日自己孤立自己喎，唔係人哋孤立你喎。嗱呢個又係屬猴嘅人嘅特質嚟嘅，佢要點做佢就做噶啦，因為佢執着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自己咧唔好俾個孤神星真係中咗個孤神星啊！唔好俾自己真係成日自己走去孤立自己咁樣啦。加上今年咧有個文昌星咧係相助你嘅，所以喺事業上咧，你咧就好似睇得好通透咁樣，好多嘢咧都做得好伶俐、好 sharp 啊，令到你嘅上司或者老闆咧就對你另眼相看嘅。咁所以屬猴咧，今年我就話俾到第2位佢咁解啦。咁咧最緊要咧，今年個健康咧會有好多傷寒感冒啊嗰啲要留意啦，三高啊同埋個胃啊會有機會不適，因為可能咧其實屬猴嘅人都勤力㗎，做嘢咧都唔係好計較啊。哎呀喂，夠鐘啦喎，6個鐘啦喎，我要收工啦，唔係嘅，佢都肯做啊，肯 OT 嗰啲人嚟㗎，咁所以要注意下嗰個胃部嗰啲問題啦。咁同埋咧，今年咧亦都因為佢有少少咧，即係執着，佢覺得都15度都唔係好凍啫，我唔使着咁多衫嘅咁樣。咁佢今年咧就會多咗好多嘅傷寒感染嘅。嗱，記住，其實屬猴嘅人咧，佢最大嘅缺點就係個人好執着啊。所以如果你將個執着放低咗咧，今年個人緣咧更旺嘅話咧，你就更加得心應手㗎啦。